各位家長小朋友，睇下今次 BBQ 訪問你呢班香港版少女時代又出嚟搞震，今次訪問邊個呢？去片。今集 BBQ 訪問你邀請到好叻嘅國際獅子會第一總監羅宇豪先生，歡迎。多謝晒8位好朋友、小朋友。我知道你成日為好多社會服務，有咩令你咁積極參與呢？嗱，做社會服務咧有一樣嘢咧好有得着嘅係咩咧？就係開心啦。個開心來自邊度咧？因為見到你笑，你有啲得着助人自助啊嘛。你開心，我更加開心咯，係咪？呢個係我主要嘅原動力，就係開心。因為見到你開心，我就開心。OK？你喺獅子會參與咗咁多服務，服務，係咪？有咩令你印象深刻？哦，印象深刻就多啦。你知唔知道咧？獅子會咧喺全世界咧有209嘅國家同埋地區都有呢個會員㗎喎。係啊，全球有幾多？140萬人喎，係咪好多啊？香港得700萬人，咁呢一班人咧，全部都係一個目的嘅啫，就係做服務。咁而喺香港咧，就啱啱踏入60年啦，總會就100年。咁咧，所有呢啲人咧，每一日都做緊一啲嘢嘅，就係做緊一啲服務嘅嘢，包括服務啲乜嘢啊？服務你哋嘅員工爺爺啦，服務緊所有需要嘅人啦，服務緊小朋友啦，等等等等，係啦。咁總之佢哋每一日都做服務嘅。咁咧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宗旨啦，好簡單嘅啫。即係好似你哋要做一啲咩服務啊，每日對爹哋媽咪好啲咯，做好你哋讀書就讀書，玩就玩咁樣咯，就係咁簡單。咁我哋呢一班人咧喺香港咧，就大概有3000人到啦，係啦。咁咧佢哋每一日都係做緊一啲有意義嘅嘢，去幫一啲有需要嘅人士咯。咁你話係咪好好咧？咁你想唔想參加啊？想參加，但係咧要18歲至到開始先可以參加嘅喎。咁但係咧，你可以參加咧我哋啲義工服務隊咯，好唔好啊？一齊去做啲有意義嘅嘢咯，好唔好啊？多謝晒。你身為獅子會第一總監，你要兼顧啲咩嘢咧？我兼顧嘅嘢就好簡單嘅啫。咁咧就我哋香港咧就叫港澳啦。我就啱啱同你講咧，我哋有3000個獅友啊嘛，係咪？咁我嘅工作咧就係要多啲關心下佢咯，睇下佢有啲咩需要咯。咁我就會運用我哋呢個總會嘅所有嘅資源，去幫助我哋嘅獅友一齊去推動呢個我們服務社會服務嘅精神咯。點可以令到身邊嘅人或者獅子會嘅會員積極參與社會服務？係啦，所有要令到人哋去參與咧嘅嘢咧，就一定要有幾樣嘢吸引到佢。第一，咁你做嗰樣嘢係咪好有意義嘅先？係嘛？咁咧另一樣嘢咧就話嗰樣嘢幫唔幫到佢先？讀書咁你可能想識字啊，去玩你想開心啦咁樣嚇。咁獅子會其實一樣嘅我哋咧有個4出嘅精神。第一當然要出錢啦，係咪？我哋去做嘢嘅時候，可能要買啲禮物譬如我哋去長者中心買啲禮物派俾啲人啦，或者去出席我哋去諗一啲開心嘅遊戲活動令到佢哋開心心，好似你哋一齊咁樣聚埋一齊會好開心喎。另一樣嘢咧，亦都要係出心喎，要有個心去諗一諗啲嘢，有啲佢究竟需要啲乜嘢佢中意啲咩咧，從而令到佢哋會覺得即係感覺到心情開朗俾啲正能量佢咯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哋每一位獅友咧都好開心，我哋都要令到我哋身邊人服務嘅人都一樣咁開心好唔好啊？好啊！點可以參加呢啲咁有意義嘅社會服務參加好容易嘅啫，主要咧我哋咧會透過咧每一日咧，其實我哋都有服務㗎嘛。
嘛，係咪？咁我哋會透過喺傳媒啦、喺網上啦、報紙啦、電台啦，會不斷話俾大家聽，即係等於喂我哋嚟緊有啲咩服務啊，咁你會從而去選擇一啲你有興趣做嘅服務咯。譬如我哋今日去老人中心咁樣或者我哋今日咧去呢個獅子會自然教育中心，或者我哋今日去參觀學校啊咁樣，係啦，我哋獅子會又有中學又有小學，咁我哋又有一個神病中心咁樣，有眼視中心咁樣咁我哋有好多嘅建築好多嘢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可以跟我哋去參與，從而咧亦都係有時咧，我哋每一日都有好多服務噶嘛，譬如我哋今日去嗰啲兒童院去參觀咁樣咁如果你有興趣可以跟埋我哋一齊去咯，係咪？咁譬如好簡單，我哋今日可能要去一啲社區中心做服務啊，幫人哋免費驗身啊、驗眼啊，咁你又可以從而去幫下手咁我哋其實每一日都有不同類型嘅活動，服務不同嘅人士。咁只要你有興趣咧，咁就隨時可以加入我哋呢個服務嘅大家庭啦，好唔好啊？好。你平時咁耐，點解時間都睇㗎？哇！真係好嘢喎，文德。我咧就將時間咧分開3 part 嘅屋企咧係最重要噶嘛，知唔知點解啊？咁屋企就係我哋要有我都有2個小朋友嘅噃不過好大啦入大學咁咧就由細到大我都係將時間咧即係公道啲、平均啲將啲時間分配，咁咧我將1/3嘅時間就擺咗屋企，1/3嘅時間咧就擺喺邊度擺喺事業嗰度嘛，要揾錢啊嘛，唔揾錢咧點去做其他嘢咧？係咪？咁要照顧屋企噶嘛，亦都要去做服務，咁都需要錢噶噃，係咪？我擺1/3嘅時間去揾錢，係啦，即係做生意做嘢。咁仲有1/3係做乜嘢做1/3就係做服務咯，譬如去做獅子會啲類服務咯，係嘛？我都話俾你聽，我日日都要做服務噶嘛，咁我日日都要翻工，我要揾錢喎，咁但係有1/3時間我要俾屋企喎，我要陪下我嘅小朋友啦，幫下佢咯，係咪？喺功課又好，有啲咩困難嘅時候幫佢解決咯。好似你爹哋媽咪咁成日喺你身邊咧，佢有冇1/3時間喺你身邊啊？有咁咪好咯，咁咪好媽媽咯，唔好似我咁啊。多謝。平時做嘢壓力咁大，你點解㗎？解決壓力問題係咪？知唔知咩叫壓力啊？壓力即係動力，你知唔知啊？知嘢好犀利啦！解決壓力就好容易嘅啫，做一啲自己最中意做嘅嘢咯。咁你自己可能有啲嘢中意嘅，咁哥哥 uncle 啦知唔知最中意做啲咩嘢咧？逢係遇到壓力咧，可能你哋大家都中意嘅，就睇電影啦。係你哋可能你睇嘅片同我睇嘅片可能唔同，但係點解呢個睇片咧？我好中意睇片嘅時候咧，就即係可以將所有煩惱都擺低嘅，因為我好專注喎睇嘢就。喺嗰2小時內咧，我就真係1個零2小時之後咧，真係好 free 嘅，即係好中意，即係可以解決到好多嘢因為所有嘅壓力完咗之後咧，我又會有啲新嘅動力咁另一樣嘢就好有幫助嘅，你哋大家我諗咧都中意，即係做咩？做運動係啦，出咗一身汗咁咧就所有嘢咧就一掃而空，係啦，咁有新陳代謝之後咧就更加好啦咁有啲新嘅嘢會入嚟咯舊嘅嘢除咗，有新嘅嘢會嚟。呢個咧就減壓方法咧就唔係個個啱用，但係我似乎都幾有效嘅，係啦。OK 啊？當初有咩原因驅使你創業？咩叫創業咧？即係等於你一樣去寫篇文章，去創造一啲嘢咯創業咧就係我哋咧就創造一啲嘅事業。咁可能咧就個人嘅性格唔同嘅，咁咧哥哥咧就中意去創新同埋創意同埋創業咧，其實我都中意咁我好中意有啲新嘅嘢啦，去諗一啲新嘅嘢啦創業咧就除咗第一係自己嗰個嘅性格問題啦，我好中意去諗一啲新嘅嘢，去做一啲新嘅事物不論係產品又好啦，我中意去諗一啲有啲咩嘢可以會令到市場更加多人中意買㗎，更加多人用㗎呢啲嘢你會諗嘅，所以每一樣嘢我都係中意去諗嘢咁所以咧哥哥咧就好論盡嘅，
所以咧就唔敢揸車㗎。我成日搭地鐵都搭過嗰路，即係諗嘢諗到太遠啦嚇。咁成日都話有冇一個夢想咧咁樣嚇。哥哥就好多夢想嘅，每日都好似你哋咁咧就中意可能佢諗下啲白日夢。咁由細到大都係中意呢樣嘢。咁所以咧其實咧哥哥咧就好早咧就開始去創業嘅。咁當然創業梗係有成功有失敗啦，係咪啊？但係咧我又唔怕失敗嘅，唔得我就再諗過第二個方法嚇。呢啲有一句説話咧，大家會成日諗到嘅嚇。辦法總比困難多，係嘛啊？總之你諗不斷去諗嘢得㗎啦嚇。咁人就會越嚟越醒目越嚟越精靈。所以咧 Uncle 咧就創業到而家咧都有30年啦。所以你知道哥哥幾大咯嗬？我創業都30年咯噃。咁當然有起有落啦，係咪？咁都係好好彩嘅，我好堅持嘅。所以 Uncle 到而家都係做緊一份嘢嘅啫，好專注嘅啲生意咁咧就當然喺整個過程入中好多辛酸嘅，係啦咁樣咯即係甜酸苦辣都有喜歡離合都有。喂，創業嘅過程有咩困難？創業最困難就係梗係錢啦，錢從何來？咁第一桶金係最辛苦啦。第一桶金咧就儲翻嚟嘅，慢慢好似你儲錢啦，咁儲咗翻嚟嘅最困難就係要揾資金啦，係咪？第二咧就係要揾到好嘅伙伴。一個人點叻都冇一個人嘅啫，一定要好似咁有隊團隊大家互相支持幫忙每一個人都有個長處嘅Uncle 可能有啲嘢好叻，但有啲嘢可能唔叻譬如Uncle 講嘢 OK，但可能寫嘢唔得嘅或者係Uncle 諗嘢好叻嘅，但係做嘢一般嘅，我揾個叻嘅人幫手我做咯。咁咧就逢係做嘢咧，最重要咧要識理財啦、集資啦即係創業嗰啲困難。第二咧就係嗰個人嘅識好嘅伙伴即係等於你揾好嘅人去一齊去讀書一樣啫，做啲項目咁樣你哋都有一齊去㗎嘛畫畫可能自己畫啫，但係如果一個構圖咗一齊嘅時候，咪一齊去做。呢樣嘢咧就最困難嘅，即係揾拍檔，即係要好了解大家個意志同埋大家嘅諗法要好有共識，先可以做得到。咁咧再有咩或者工具幫到你好有3樣嘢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嘅。第一，要終身學習。點解咧？每一樣嘢咧都日新月異嘅，係咪？每日都好多新嘅發明新嘅嘢係咪？書本又好字又好，乜都好啦。我哋永遠讀唔晒嘅，睇唔晒啲書㗎嘛圖書館咁多書㗎嘛終身學習咧，大家我諗都需要嘅。同埋咧就好似我咁啦，我日日都去學嘢㗎每一日都會吸收一啲新嘅知識，咁咧就會有啲新嘅思維咯第二樣嘢就要咩咧？永不放棄，係啦。每一個人做嘢都係㗎，包括你哋永不放棄咩？唔得咪再試，唔得咪再試咯。講一個好好嘅故事俾大家聽啦大家識唔識愛迪生咧？大家都知佢係咪一個發明好多嘢？但係你知唔知佢失敗咗好多次㗎？咪一諗就得㗎嘛。係啦，所以永不放棄，大家我諗都要堅持，包括到我而家都係。第一個係咩？終身學習咯。個人會好開心嘅，因為你每日都有啲新嘅事物識到新嘅人做咗新嘅事係咪咁第二句咧係乜嘢？永不放棄咯，係咪好就試一次唔得就算啦咁樣，唔得咪再嚟過，唔得咪再嚟過咯。即係等於你讀書唔識咪再讀咯，讀到識為止咯，係咪咁你要有一個堅持咯呢2句可以希望大家都受惠咯。我自己都係不斷係鼓勵自己要做呢2樣嘢咯。下次再見。好，拜拜。拜拜。好，首先咧真係好開心今日可以嚟參與呢個咁嘅拍攝活動。首先咧就一定要恭喜晒所有嘅媽咪先啦佢哋可以俾啲小朋友由咁小開始咧就去參與一啲活動。
令到佢哋可以見識一下將來嚟講咧，當佢面對同一件事情嘅時候咧，自然有經驗，亦都有信心。咁呢一班家長係好值得，即係大家去學習嘅。我諗每一樣嘢都係一定要試完先知道嗰個結果係點樣而家喺呢度咁好有個平台，而媽咪正就帶領啲小朋友去參與呢個平台，咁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經驗咯。至於小朋友就更加開心啦，係咪？咁快已經可以做節目嘅主持人咁從而當佢哋去睇到其他嘅主持人做節目嘅時候咧，佢已經有一定嘅心得。從呢個訪問之中，佢哋亦都可以學習得到點樣去面對各類嘅人士、朋友同埋佢哋嘅團隊入邊各人嘅情況，從而識到好好嘅朋友之外咧，亦都有機會學習到另類嘅知識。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實習嘅環境。我諗透過呢啲好簡單而好短暫嘅服務咧，我諗對佢哋日後嚟講咧，絕對係有幫助同埋有得着咯。多謝晒。